好啦，好翻嚟，交俾你先。今日呢个终于冇落雨嘅日子，今次好啦，大雨啊，系咯。咁今朝嘅我唔计啊嘛，我一日系而家开始啊嘛。我好日都唔使对波鞋，洗完对波鞋摆出去晾日，唰，真系从来都冇乜停雨过嚟噶吓，即系好象征嘅香港风雨飘摇啊，简直系。咁但系唔紧要咧，系我哋系继续会大家啊，无论风雨都系喺呢度嘅，继续讲嘅，咁所以希望大家咧都可以多多支持我哋先啦。咁啊，记得长期订阅好重要啊！长期订阅系对我哋最大嘅支持啊，系嘛？即系无论系嗰个流量啊，或者系嗰个广告收益啦，咁啊，你知道而家即系我哋个流量系自从几次黄标之后咧系低咗好多，各位。咁所以咧真系要靠大家去 comments、like 同 share 啦，同埋即系要订阅啦，揿嗰个订阅掣啦，啊，记得。咁啊，同埋即係如果大家可以諗住可以月供嘅計劃，咁樣可以透過 Patreon 下面條 link 係啦，睇條 link 喺下邊噶啦，我哋呢個而家 live 個直播嗰度，咁啊可以亦都可以係你話唔識搞嘅啲 QR code 呢啲嘢啊，呢啲科技啊唔識搞嘅，咁你就可以用我電話啦，聯絡呢位人士。嗱，用我電話啦，9862733232聯絡我，或者你想用 Patreon 唔識用啦，又或者你想用 PayMe 轉數快啦，或者甚至無攞我户口過數啦。咁喺度我都會多謝嘅，因為每次完咗節目咧，我都會多謝一啲喺完咗節目發嚟嘅。喺21號咧，有位就 send 咗用 PayMe 支持咗我哋啦。咁你放心，佢都強調話唔好開名，我唔會，從來都唔會開名，除非你哋要求啫。咁今日啊24號，咁未開節目已經有兩位用 PayMe， 即係一啲即係唔係幾廿蚊咁樣支持我哋啦。咁佢都過百嘅，咁有啲幾百蚊嘅，咁我都覺得係一個好好嘅支持嚟嘅。基本上係感恩，就算你即係50蚊、10蚊，咁我都覺得係對我哋，起碼你認同我哋啊嘛。你無端白事喺銀包攞錢出嚟，我覺得 OK， 支持我哋，我哋係開心嘅。另外有一位，我琴晚同阿 Nina 上節目嘅時候訂過嚟，就 send 咗，可能聽我講喺裏邊手續啦，咁啊 send 咗嚟叫我支持我買嘢入去支持手續咯，我都衷心多謝嘅，因為而家都話好多時由灰衫轉啡衫啦，下個月就有一班，咁可能我又會探一啲後生啲嘅手續嚟，會同阿朗齊講，可能有啲後生啲嘅我會支持咯，咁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喺裏邊嘅手續啦，咁更加支持在香港的人，我昨天做節目都說，就說留在香港還可以幫大家發聲，就是很多人都還是掛著說河馬河太，因為我們昨天討論的時候，就是因為他們覺得說政府啊，說政治可能會有一個問題這樣出來，那不是說都有人說啊，張錦晴都已經覺得喂，說這些關我們什麼事啊，其实本来关事嘅，你呃公屋啊，嗰啲咪关佢事咯。系咯，其实就系呢个位先系关事嘅，但系大家关心嗰啲位唔系呢度嘛。咁咪佢哋唔系，即系我成日讲太冇娱乐定系咩咧？定系即系唯一一个发泄位咧？当社会将嗰样嘢变成娱乐新闻，咁咪大家会觉得奇怪咯。嗰样根本就唔系一种娱乐新闻。同埋系即系成好多嘢唔讲得，我明讲下民生都得啩。系咪啊？自己开灯啫，点讲下民生得唔得咧？其实即系佢哋都会有时觉得就民生都会唔会就系话啊？有你讲，因为谢伟俊都系讲紧民生，我哋嘅特首就讲：哎呀，难听讲乜啊！我谂起黑暴咁样，就令到有班人咧，呢个我太太攞俾你嘅。咁对唔住，我哋系继续讲紧嘅咯。咁所以即系留低喺度嘅，继续听紧我哋讲嘅，系都多谢啊，有心人。今日我就唔会你仰天长叹咁喎，热到爆炸，热到爆炸系嘛？今天我就不会怎么说赢三粒、啊、今天我不会怎么说同路人的了。